着佢件真係好堅啊！着佢件超掂啊！哇，唔試過都唔知佢咁勁嘅。你講緊邊個啊？着佢件你都唔識，梗係牛底啦！有着佢件冇地方。喂，文浩 Sir， 着佢件電話幾號㗎？任何類型嘅淆底都可以治療，上咗演講台，自信心就翻晒嚟啦！有請我哋 Carrie 標籤失樂園。大家好，呢個 BB 叫 Carrie， 即係細個嘅我啊！細個嘅時候，好多人都讚我靚到成個公仔咁。嗰陣時嘅我又好乖啦，得到好多大人嘅愛錫，所以我相信我嘅人生係由被讚美開始㗎。直至到成個嘅小學階段，更加係我人生嘅高光時刻。嗰陣時嘅我又斯文又乖啦，我品學兼優，我年年考第一，仲年年做班長，不特止喎。曾經仲試過2個 Miss 為咗爭做我班主任而鬧交㗎，係咪勁先？不過，雖然我係一個被讚美包圍成長嘅女仔，但我從來都唔會驕傲自滿㗎。因為細細個媽咪就教我，仲有一定要謙虛，唔可以驕傲。身邊冇俾人讚嘅人呢，係會唔開心嘅。所以我都一定要對翻人好。我諗我唔單止聽入耳，我更加係入埋骨添。所以我好細個就識得睇人眉頭眼額。我好在乎身邊人嘅感受，我講嘢都唔會得罪人㗎，因為我出得口嘅都係經過過濾，都係 safe 㗎，即係安全。因為我以為只要我一直咁樣做人，我嘅人生就會好安全。但係後嚟我先發現，原來呢種安全慢慢係會變成一個罩㗎。所以一直以嚟，我就好似俾一個又一個嘅標籤鎖定咗咁樣，斯文靚女、成熟、EQ 高、唔計較，所有都好靚，係咪啊？係㗎，的確好多人用佢哋嚟形容我㗎。但係其實當我自己對住佢哋嘅時候，我嘅感覺係，我覺得好沉重，同埋好攰。我唔可以話佢哋唔屬於我，但係有時其實連我自己都分唔清究竟係我想做咁樣嘅自己啊，定係呢個世界話俾我聽我要咁做，咁樣做先至係好啊。所以我嘅之後嘅人生，我變得越嚟越迷失。而呢份迷失唔淨止喺我心入邊，更加滲透咗喺我嘅生活同埋關係度。而原來多緊迷失嘅時候，身上邊嘅光真係會熄㗎。習慣用開安全模式嘅我，原來都不自覺咁樣運用咗喺人同人嘅關係入面。我記得初出嚟做嘢頭嗰幾年，有一個比我大嘅 senior 咁同我講，佢話你好有親切感，你好快可以同人哋去到個好 friendly 友好嘅關係，但係唔知點解突然之間就會 stop 咗，令人好難再行近。其實我一直都記得呢番說話，但我一直都唔知點解。直到近呢幾年，我開始尋求一啲嘅自我提升、了解自己嘅時候，我先發現，原來就算對住最親、最熟嘅人，我都會有一條安全線，一段保持關係友好嘅距離。我發覺原來我唔係好識得表達自己嘅情感、自己嘅喜怒哀樂。我淨係會表達自己嘅諗法，應該點，唔應該點，點樣做先至係好。好多人眼中嘅我，覺得我人緣好好，好多朋友，而我自己就反而慢慢發覺，其實原來人際關係對我嚟講係好弱，又或者係好表面。我對每一個人都客客氣氣，反而變成咗隔膜。我唔習慣求救，我唔中意煩人，慢慢亦都變成咗距離。所以一直以嚟，其實我都冇乜人明白我嘅，直至到我老公嘅出現。當我已經習慣所有人都話你一啲都唔似獅子座嘅時候，得佢口中會講
你強勢、自我、硬頸，你內裏邊獅子到不得了啊！所以除咗佢睇到不一樣嘅我對人其實存在住越嚟越多嘅不解，甚至失望。我唔明點解熟我嘅人都會誤解我嘅，所以人同人關係裏邊，我越行越後，我越嚟越唔想接近。而與此同時，我嘅事業亦都開始喺度挑戰位，我一步一步咁做到管理層。我開始唔淨止要處理好件事，我更加要處理我最弱嘅人事關係。曾經一個一個嘅正面標籤去到呢個位，好似已經唔係咁好使啦。性格好順得人，咁你信老闆啦，定係信員工啊？咁當然，我兩樣都想信啦。咁你嘅立場又係啲乜嘢啊？如果老闆要我要完成不可能嘅任務，我做唔到，會唔會覺得我冇能力㗎？如果下屬嘅要求我唔答應，會唔會覺得我唔撐佢哋㗎？一路以嚟，我都好努力咁樣去滿足唔同人嘅要求。我講嘅每一句說話，我都考慮過人哋嘅感受。我行嘅每一步，我都計過度過唔好出錯。我做嘅每一個決定，我都經歷過無數嘅內耗掙扎，但係換嚟嘅係我內心越嚟越多嘅質疑、委屈同無力感。我內心嘅拉扯，就好似將我困咗喺一個又一個越嚟越多嘅框框入邊咁啊！我睇唔到方向，我好似跌咗個黑洞咁。曾經有個導師同我講，佢話：你內裏邊好多好嘅嘢㗎，你攞出嚟啊，你晒冷啦。但係我已經盡晒力啦。我真係唔知我仲可以做得啲乜。慢慢我發覺原來做人淨係識得圓滑同安全，根本唔係長遠之計。做人要有立場同埋底線，反而更加重要啊！你淨係識得做好人，唔代表你就會被尊重。呢條路亦都唔會特別順。所以我真係停低問自己，究竟我驚啲咩啊？原來唔係一直以嚟我身上邊嘅標籤令我沉重，令我攰，而係我根本唔容許有任何負面嘅標籤放喺我自己身上邊。如果我強勢自我，我驚人話自私，我會令人唔開心；如果我有情緒，我驚人話我冇能力，話我唔成熟啊！我一直都好配合緊呢個世界，我配合到連我自己都見唔到啦。原來我嘅迷失唔係因為我唔夠好，係因為我根本冇去接納過自己全部，我冇去承認我自己唔完美，我冇去承認，其實我都會驚，我都會迷惘，我都好多嘢唔識。我都會唔開心，我都會嬲，我都可以好 mean 噶。但係我將呢啲所有嘅情緒收埋晒，因為由細到大，我都覺得做一個好嘅女仔唔應該係咁啊。一直以嚟，我都會感恩我所有遇到嘅人同埋事，甚至係傷害過我嘅人，令我成長。但係我最近先發現，原來一個人我係從來都冇多謝過，一個陪我捱過所有嘅委屈，陪我強顏歡笑，陪我喊完之後第二日繼續扮冇嘢嗰個自己。我唔單止冇多謝佢啊，我仲遺忘咗佢添。原來我根本冇俾佢真真正正咁存在過。原來一直以嚟唔係我身邊嘅人唔願意去了解我，而係我冇好好咁呈現過最真實嘅自己。
當我真真正正去面對自己全部嘅時候，我先發現原來我唔係要搣低任何嘅標籤，而係我要學識重新去選擇點樣去做我自己。曾經一個一個嘅正面標籤，其實從來都冇離開過我㗎。佢哋冇錯，佢哋都係我嘅一部分。但只不過今日嘅我學識，我唔會再俾佢哋局限住。我善良唔代表我會逆來順受，不被尊重冇底線。我可以照顧你哋每一個人感受，但同時之間我都會照顧好我自己。原來我嘅人生唔想再繼續不停打圈，我想揾返自己方向嘅話，我係要令到我內心最深處真真實實有情緒、有靈覺、有自我同埋愛自己嘅嗰個自己出返嚟。係嘅，我都仲係會好驚，我都仲係未係好叻，但係我唔會再俾自己返返去嗰個嘅安全模式，我唔會再令到自己消失，因為我要令到呢個世界再一次見返最真個我，我要令自己重新發光。我係金雲20 Carrie， 多謝各位。See you everywhere，